一個270度一個大景觀啊！咁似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差唔多足2000幾尺嘅，兩個床頭櫃啦，三邊落床，咁每日咧翻12嘅人台咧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係啦，都係睇翻擺翻個100寸嘅電視睇電影咧，或者睇電視咧嘅，睇埋澳門景啦，睇埋珠海嘅灣仔，同埋佢嘅十字門啊、橫琴啊，同埋佢澳門塔啊、新葡京啊呢啲全部係見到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中軒地產阿峰啊。咁今期咧帶大家過嚟一個跨境工業區呢度，亦即係近我哋一個拱北口岸啦。咁呢個星匯大廈嘅，咁聽講咧有部分一啲好靚一個睇海景一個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下先。咁依家同大家介紹翻呢個區位情況啦。咁我哋所在位置咧就係呢個星匯大廈嘅。咁佢喺邊位置咧？喺嗰個珠海近拱北口岸一個跨境工業區度嘅。咁呢度咧離呢度最近一個關口咧就係一個跨境關口。平時過澳門啊翻工咧係非常之近嘅。咁無論話去我哋一個珠海站啦、拱北口岸啦，或者港珠澳大橋啊，或者青茂口岸咧，都係話緊揸車咧3到5分鐘就到啦。如果係我哋從我哋呢個項目行到一個跨境關口咧，都係5分鐘嘅路程咧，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同埋呢邊嘅配套咧都係比較完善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，咁呢邊有拱北商圈啦、下灣商圈啦、富環里商圈啦、九洲道商圈啦，同埋呢個華發商圈嘅。咁等於話6大商圈咧圍繞住我哋呢個小區啦。咁同埋咧過到澳門路一個商圈咧都係非常之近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咁我哋平時食飯啊、行街睇戲啊都可以過到嚟呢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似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已經有一個商圈已經喺度入住啦。咁同大家介紹翻佢沙盤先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成棟咧就係一個星匯大廈啦。咁佢1到4層咧已經全部喺度招商中噶啦。咁一樓咧就係做啲飲食啦，2樓咧就係做啲衣服啊其他嘢嘅。咁3樓咧係做一個棋牌室啊，同埋一個後台嘅。咁第4樓咧已經包咗成層俾嗰個天宇地噶啦，天宇地全部做翻一啲餐飲，全部喺呢度嘅，已經承包咗落嚟。咁依家再買嘅幾樓咧？咁我哋睇翻5到9樓係佢一個依家賣緊嘅細面積嘅。咁佢全部係55方度啦。咁似呢個位置咧就朝南嘅，咁呢邊就朝東。咁朝南方向咧係全部可以睇翻海景啦。咁似呢邊咧就朝東嘅。咁個景觀咧就會爭少少啦，但係呢個位置咧，無論話自己住啊，佢呢個係帶埋陽台嘅，陽台嘅話總價就會貴翻少少，100到120萬。咁如果係睇海景咧，佢就相對平啲啦，就去到77萬起。咁唔同樓層咧，佢價錢都唔一樣嘅。咁10樓到23樓咧，咁佢全部一啲大平層啦，全部係過2000尺嘅。咁佢總價咧就差唔多去到300萬啦。咁似呢度咧就全部係一啲全部係一個清水樓交付啦。如果想裝修嘅話，咁呢度咧都有裝修公司嘅。咁基本上係60蚊一個方。如果係50個方嘅話，就差唔多係3000蚊到啫，都係非常之平嘅。咁同埋咧，咁呢邊嘅物業費咧，全部係4個8一個方，一個雙水雙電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平時想食飯行街睇戲咧，就直接落到樓下就 OK 嘅啦。咁呢個位置咧都係供應俾業主啊，平時落嚟啊，呢啲喺度飲咖啡啊，傾下偈嘅。咁呢度已經入咗品牌咧，譬如話瑞幸啊，同埋一啲各大品牌咧，都已經喺度啦。咁佢交樓時間咧都係現樓嚟噶啦，係啊，即買即入住，亦即係話即買即去裝修噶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下佢嘅單位先。咁我哋嚟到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睇翻一入到嚟咧，都係一個3合1嘅智能密碼鎖啦，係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全部一個270度一個大景觀啊！咁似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差唔多足2000幾尺嘅，非常之舒服啊！我哋首先同大家介紹第一個單位先。咁呢度咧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噶啦，同埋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大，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非常之靚啊！咁同埋咧呢度咧就有一個1.8米床啦，同埋兩個床頭櫃啦，三邊落床。咁每日咧瞓到自然醒嘅時候咧，可以睇翻我哋一線嘅湖景都係非常之靚嘅。睇埋我哋一個珠海嘅灣仔啦，同埋澳門啦，同埋橫琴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同埋呢邊咧，全係冇遮擋嘅。咁好啦，介紹完呢度之後咧，我再介紹其他嘅。咁我首先介紹埋個廚房先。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噶啦。咁呢個就一個中西結合。
咁呢度咧就有一個燒烤爐會喺呢度，係啦。如果平時有做麵包啊其他嘢咧，就喺呢度烤下嘢都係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一個雪櫃位啦。咁如果呢個位置覺得冰箱細嘅，自己可以整翻個位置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咁似佢呢度咧，因為係一個商業性質啦，咁呢度咧就擺個電磁爐嘅。如果平時煮嘢煮得多咧，就擺兩個電磁爐喺呢度，同埋一個抽油煙機。咁似我哋呢個小單位咧，全部一個無坯交付啦。如果想要嘅話，就全部自己自己 idea 全部做裝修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個廳啦，去睇翻270度一個大廳啊，大廳同埋飯廳咧一齊去結合埋一齊噶啦。咁呢度咧，如果覺得OK 嘅話，去擺翻張大圓台，整翻12人台咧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平時食完飯之後咧睇電視咧，呢度擺張梳化，擺4-5張梳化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前呢個位置咧都係睇翻，擺翻個100寸嘅電視睇電影咧，或者睇電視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出邊嘅景觀咧都係同啱先房間嘅景觀都係一樣嘅，睇埋澳門景啦，睇埋珠海嘅灣仔，同埋佢嘅十字門啊、橫琴啊，同埋佢澳門塔啊、新葡京啊呢啲全部係見到嘅。咁似呢個位置咧，平時有人過嚟飲茶啊，或者見客啊，呢度可以做翻個茶室，係啦，或者自己做翻一個電競房啊，俾小朋友啊，或者做翻個書房都完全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都係做咗個客位啦，呢個客位嚟嘅，一個洗手間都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似呢個位置啦，自己係做翻一個做多間房，做翻個客房都完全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嚟到實體樓啦，咁我哋去睇翻一個270度一個大平層，差唔多有2000尺嘅。咁一出到去咧，就可以睇翻我哋澳門景觀啦。無論話佢景觀係非常之靚嘅，一線嘅海景啦，一個線嘅濠江景，可以睇到我哋澳門塔啦，同埋我哋一個新葡京。所以話我哋呢個地理位置咧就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後期咧似我哋呢個位置咧都會整座橋，直接去通到我哋個灣仔。咁似依家灣仔嘅價錢咧都差唔多2萬幾蚊一個方嘅，咁似澳門就唔使講啦，8萬到9萬蚊一個方。咁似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，無論話一個大平層好啦，同埋一個細公寓都好，都係15000零蚊一個方嘅啫。總價錢呢個差唔多係300萬，平均15000一個方，即買即所得，全部係一個現樓嚟噶啦。咁我哋睇完咗示範單位啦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無論話景觀啊、地理位置啊，同埋生活配套咧，呢度咧就係無可挑剔嘅。佢總價咧細面積嘅總價咧就係77萬起到120萬，咁唔同嘅朝向咧，咁佢價錢都唔一樣嘅。咁如果係中意細面積嘅單位咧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揾翻我哋唐生，揾翻我哋中興嘅同事，發啲資料俾大家都 OK 嘅。咁似呢個單位咧就係2000尺嘅，2000到2300尺都係有嘅。咁同埋呢個價錢都係300到35萬之間，係啦，都係現樓嚟嘅。如果即買咧，即入住，即辦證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翻我哋中軒啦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